好，而家過咗馬路之後，我哋繼續行緊嘅係龍津西路津津菜館。上次講過啦，喺清末嘅時候呢，龍津路呢係有好多呢啲中藥鋪嘅。咁而家呢，中藥鋪就唔見晒嘅啦。見到呢啲食飯嘅地方，咁其實就上個世紀90年代，龍津路嘅宵夜係幾出名嘅。咁而家剩翻啲寥寥幾間，咁話睇唔出有咩特別之處。呢間路環咖啡，頭先我哋經過嗰個楊濤廣場都見過。聽個名呢，就會令人諗起澳門嘅路環。佢冇話你啊！呢條欽州四巷先，非常之逼仄啊！因為鏡頭呢，就廣角嘅關係，咁就似乎闊少少，但係真人行過嘅話呢，其實係好窄嘅一條路。行出嚟呢度呢，係豆腐某一巷啊。豆腐某呢個名呢，都有啲意思。咁可能係以前係有啲做豆腐生意嘅店鋪都唔一定。如果講欽州嘅話呢，欽州其實係可能起源於宋代，咁就係指嘅係一啲比較鬆軟嘅土地，即係沙洲同埋水鄉嘅交匯之處，咁係比較適合耕種嘅。而家一路行呢，都可以聽到啲小學嘅聲浪，咁應該附近係有小學。豆腐某見到嘅所有嘢呢，就同豆腐都冇乜關係嘅。查實呢，我屋企呢就有親戚，就以前就曾經係分咗一間房喺豆腐某呢邊，但係呢就好多年都冇聽佢哋提起過。我記得當時候呢，嗰間屋其實啲條件都幾差下，即係又冇窗，而且連自來水都冇嘅。或者轉頭幫佢打下碼啦。
隻喵星人數過。宿舍小區，其實住喺呢啲咁嘅學校旁邊呢，都幾煩，成日都會聽到呢啲學校嘅一啲噪音。偶然聽下呢，你可能可以當佢懷舊啦。咁但係你如果住喺附近嘅話呢，就日日都要聽，咁就感受唔一樣。呢間係寶源學校，樂賢坊小學，即係有不同嘅校區咁嘅意思吧。今日呢都其實係有啲風嘅。呢邊啊搞咗啲西關童謠喺牆上面，然後經過咗呢個梁家慈幼兒園，已經有啲家長喺度等緊放學。嚟睇一眼佢係咩童謠呢？其實粵語嘅活化呢，真係唔係只能靠呢啲咁嘅童謠啊、歇後語啊。講返呢，即係話粵語嘅活化呢，真係唔可以淨係靠噏返以前嗰啲乜嘢俚語啊呢啲咯，而係話可唔可以用返呢種嘅語言去講一啲比較新鮮嘅事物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可以喺一啲創造性嘅工作創作入邊可以使用粵語嘅話呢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咁呢度呢係觀賢坊，咁應該都係以前西關一啲詩書人家匯集嘅地方，所以又見到一個上書房。
試書器就冇乜㗎啦。出到嚟呢頭呢，就係華貴路，路面又好窄。行路嘅體驗都係咁上下啦，非常之窄嘅。但係交通呢，就唔係十分繁忙，就算行出去路面都唔係好大問題。轉一個彎又入返啲巷仔啦。係口福大街，聽個名都可以感受到佢嘅寓意啊！都係麻石大街。行多幾步呢，就又開始靜落嚟啦。就係街口嗰度比較熱鬧一啲。並唔係有十分特別嘅景象。轉過嚟呢度呢，就係叫口福新街。有啲舊居嘅影子啊。旁邊呢，就係新建嘅樓盤。有少少嘅 street art 點綴一下。
呢頭有個健身公園，應該都係新改造出嚟嘅項目。啲圍起嘅呢，通常都係收埋啲垃圾桶嘅。呢戶人家就都有打理一下佢門口嗰啲植物。呢度就係健身公園啦，有個喵星人，老鼠走咗。啲燒烤檔仲未開始營業。嚟到呢邊呢就冇路啦，咁兜返轉頭。都係沿住啲花花草草嘅畫嚟行。一邊呢就係啲舊屋，一邊呢就係新小區。行返出嚟，係咪似曾相識呢？我哋又行返到呢個龍津路上面啦。